翻嚟143週謝票場，我係今日嘅主持令，我係今日嘅主持 Stone。咁我哋今個禮拜即係今日咧就會將2個禮拜嘅片係一齊講嘅，冇錯。所以今日嘅陣容係相當之鼎盛嘅。Yes。咁既然咁鼎盛咧，我覺得就係要邀請重量級嘅人馬，就係阿慈啦。今日咧有個更加重量級嘅人，就係阿芬。咁佢就會為我哋獻唱佢嘅新曲。你邊個年代啊？獻唱新曲。都算完不怕還債。咁就佢係咪真係咁樣揞住㗎？總之神色超凝重，未見過佢咁凝重。總之下一句就係叫你快，好快嘅時間入面要交換嗰個詞出嚟啊！跟住就講咗啱啱嗰啲牙通文學嗰啲古仔俾我聽啦，講完一輪都唔知佢講咩啦。我都係因為呢首歌我先知個 term。係咯。其實一日未嚟到，你都宣傳唔到隻歌。其實咧，牙痛文學嘅 MV 咧下邊有一個好 official 嘅解釋嘅，就係牙痛文學喺 Wikipedia 入邊嘅一個 description 入邊。哇！隊長真係包底啊！要有阿修個樣，同埋要有 Ernest 個樣㗎。但係佢哋兩個個樣都喺 MV 度加埋都唔知有冇。大概係咁樣。所以咪揾多你。冇錯，所以就揾。唔係啊，我體驗到佢啲麻。同埋咧，有一次我記得有一次好深刻嘅，就係我哋開會啦，幾個得我哋3個咁樣，跟住你哋咁啱睇緊你哋即係 WhatsApp group 咁樣討論緊個詞。好彩你而家用翻呢個咋，就係第一句。由9歲啦，因為本身中學係有啲。我唔會發表任何言論。唔係，因為隊長，我今日而家喺講。其實而家係講頭嗰兩句由9歲嗎迷戀我嗎？而家要發表呢個言論。唔係因為其實中雪係冇咁低層次地諗緊呢啲咁嘅爛嘅。係。而係當我收到份詞嘅時候，我話：咦？係咪有 double meaning 㗎？係因為本身佢寫由7歲嗎？係啦，然之後話咁其實9歲都係咁咪有咩由7㗎嘛？咁你既然會諗到第二啲，不如係啦，中雪話唔好寫由7。等陣先，個問題係因為個乳齒啊，首先歸根究底，佢關於乳齒生長嘅年紀係幾多歲咧？係由6歲啦，就係7歲啦，由7歲去到係咪7歲去到唔知幾多歲？你問下專業嘅事。應該係7歲㗎嘛，咁但係個7歲，係咪會變咗由7咧？跟住我哋就上維基度睇，有啲人去到9歲都仲生緊喎，唯一隻9歲都仲啱嘅喎，不如我就寫9，唔好啦，變咗由9歲嗎？然後我就 send 俾阿水，我就話。好似唔係太好，好似懶搞笑了。但係我哋幾個，但係然後過咗一個禮拜，我收到一個好瘋狂嘅錄音，係咪你啊？係咪隊長？懷疑係，好正啊！添啊！唔係，其實我留咗個言，我話：喂，大家其實咧1個禮拜前咧，我哋有個爛 get 咧，就喺呢個歌詞度講起嘅。不過唔知會唔會係我同阿雪嘅笑點太低？一講完俾香狗寫上，哇！真係好正喎！你係冇諗過我哋嘅隊長嘅笑點係更加低嘅。唔係，我諗住佢平時私生活笑點係咁啫，我冇諗過佢連做嘢都係咁嘅。佢唔知邊識咁多嘢啫，即係唔知自己原來咁勁。我彈乖仔啊！邊知咁多嘢啫？然後佢哋兩個都係阿修，又係超級高音㗎。佢唱我第一次發現嘅時候，佢唱周杰倫嘅《發如雪》嘅時候咯。佢係真音一嘢懟上。我真係㗎。係啊，唔使用力。咁樣嘅把。係啊。所以我同佢講，佢話你其實你覺得我唱歌唱少，我話
你當我喺非洲揾到個8尺高嘅人，叫佢打 NBA 咯。我話雖然你冇其他技術，但我肯定你搶到籃板咯。咁但係佢都希望可以做個再全面啲嘅球員，希望可以做到一個8尺嘅Steph Curry 啊。佢話要認真啊嘛，就係咁啊，咪交翻俾你哋啊。我想好勁啊！嗰幕我係笑到趴喺度現場，因為阿佛老師嗰個演繹係即係中咗一巴之後，咪要追翻阿 Shadow 嘅。佢有一個戲係 pause 一 pause 先再起步追嗰個戲。我都諗緊點解嗰幕冇出道嘅？嗰有出道冇咩？我攞翻我初出道嘅時候嗰個感覺出嚟㗎。係啊，嗰個真係哇！呢個我有啊，因為我有睇開嘅，你初出道嘅時候。呢首歌。唔係啊，即係好多情感嘅，雖然睇牙啫，但係好有情感嘅。跟住佢一冚完我就。嗰個回眸咧練咗好多年，係所以我希望可以剪翻個精華出嚟。緊要可以淨係 loop 呢個10個鐘版，我淨剪一個。不停一回眸起步嗰下，哇！嗰個節奏我一做嗰個，跟住就收啦，有啊，等緊佢喺度等緊，我收到我㗎。即係成個 MV 都係阿修做嘅。佢係導演嚟㗎嘛。我就係想問係邊個？我想知 Shadow 咯，佢點樣？你要滴多滴眼淚出嚟，就話哎呀想。就滴多滴眼淚，之後逐步。呢個時候你要擰轉頭望到呢間嘢冇人嘅，就你要推開窗簾，佢幫其他人洗緊牙，之後我哋做呢個情緒出嚟，即係全部都係佢自己口講，跟住你就要做出嚟。但我覺得佢係導得幾好㗎，其實，因為縱然咧，其實我好似再早前啲咧係有諗過揾阿修道去幫手咧去導我嘅 MV 嘅，但佢自己咧就話。我覺得唔得㗎，即係唔禮物送翻俾阿佛老師㗎，咁係即係個嘉賓嚟喎，都一份禮物。唔係，咁收之前送過，我哋收咗好多㗎，收咗好多㗎啦，所以係呢個儀式係一定要有㗎，係。多謝，請大家俾啲掌聲。我哋張相先，使唔使即刻拆㗎？要。我哋係興即場拆人情，真係㗎。係啊，可以你即場大口仔呢個唔關。俾個驚喜你。好啊，蔡依。唔該你嘅。精心炮製，係咪真係你自己揀㗎？係有份揀。你知唔知佢哋有個？哇！係哇！呢本嘢叫《與牙共舞》啊！小王子，但係小王子係經理人想送多本俾你嘅。多謝。我覺得與牙共舞係我嘅重點咯，即係我哋特登喺書店揀咗本同牙有關嘅文學書送俾你。咁長學修嘅但係。冇錯，佢唐明有啲。如果現場觀眾咧可以舉起你兩手一齊聽咧，咁就會好興奮啊！大家一齊。無論商廈定酒店房，劏房定係工廠，冇錢就瞓後巷。Sorry， 呢度係香港。無論廣東定係觀塘，都係一樣咁忙，成街都係工作狂。Sorry， 呢度係香港。無論俾人拉定告狀，抵死定係冤枉，幾時輪到你講 ？Sorry， 呢度係香港。無論以前幾咁輝煌，而家都會晒堂。你覺得仲有希望 ？Sorry， 呢度係香港。覺得香港係無間地獄就舉高你對手，呢度本地人定新移民全部都爭緊樓，有啲人清白晚九，有啲夜晚到日頭。去咗外國啲朋友會問我點解仲唔走？我走，呢度我屋企，唔想愛人左頭左西捉下篤鼻，潑水節玩水都俾人拉線谷氣。I got virus，我諗我幻想哮喘，俾我粒拖，佢哋問我究竟點算？究竟點算 ？I got virus，我諗我幻想哮喘，That's my hip hop，你想跟我你兜圈，逐漸走遠。要你記得，仲冇帶快我嘅過失，冇晒錢慘到憂鬱，欠債幾筆。
我只相信係安好，再去將一切修補，再寫多幾個 demo 要你聽到。諗緊點爬上隻高峰，行到攀岩就高飛。首先要身體健康，氣管敏感我 no way。我哋係導先至中意中位，佢哋喺後面插我大劍。去睇醫生足夠會出位，但都可以講淨要趁熱打鐵，將全部驚你消滅。直播飲啤酒，再燒遮醜，要去揾窗口，要夠膽先去出手，武器都追到嘔，咪怕就加個油，若果會轉拖下手，再結果不間味，每晚放工我屋企吉到哮喘，又要做 show， 收錢收到手軟，約個妹豬今晚出去兜圈，仲未認輸，將個結局扭轉。I got virus，我諗我幻想口傳 ，Stay on the top， 佢哋問我究竟點算？究竟點算 ？I got virus，我諗我幻想口傳 ，That's my hip hop， 你想跟我帶你兜圈，走完。時候見到自己入唔到 U 嗰陣咧，會講啲咩咧？好，嚟阿慈開始，呢個講完先可以傳㗎。係啦，講完先可以傳。而家開始玩㗎啦。係啊。Oh shit！ 俾啲咪佢哋。哇！聲傳埋咪。搞錯啊！我都有5條耳啦。對唔住海賢。爭啲咋？下年再嚟啩。合理。唉，讀下書。你都去補習啦。唉，準時翻學啦，早知。阿媽我得咗啦。好話看啦。唉，是但啦。是但係唔得㗎，是但我係唔當佢係一個，所以阿慈係冇錯，我係 admin，sorry，我係 admin。咁阿慈你而家就要炸爆波佢啦，你要綻放咯，你自己度係啊，自己嗰度炸爆啫，係啊，是但係唔合格㗎，徒手得唔得啊？你用指甲得唔得？綻放，你係第一個綻放啦。好啦，我哋而家死啦！好啊，諗得太耐啦，你要爆啦！殺手河你諗咁耐㗎，點會啊？好難喎。好難啊！你冇 in character 啊！哇！好驚啊我都。好，最後一條，臨死之前會講嘅嘢，臨死之前，遺言，為咗貼合呢一個那年盛夏，我們綻放如花啦，係啦。好，音樂好，準備好未？好嘅，嚟啦，臨死前會講嘅嘢，遺言。幫我 delete 咗個 search history 佢。臭飛 send 咗個 message 過嚟。我唔想死啊！我死啦，咁我咪唔係啊，未死啊！點解係我啊，大佬？冇可能嘅。阿琪，係我啊嘛？係你啦。呢個都我中咗槍喎，好恭喜晒兩位生還者，我哋而家咧即刻為兩位生還者送上我哋嘅小禮物。咁都我覺得好似有少少做下先。係啊，我見佢哋咧好似預咗自己嘅書咁樣。而家牙痛文學同咦未搣價錢牌添㗎，係啊，新鮮滾熱辣。好，搣咗個特價咋，個原價未搣。反轉 OK，反轉佢先。好啦，呢個就係俾小朋友用嘅關於牙齒嘅玩具啊。多謝。好，仲未有 J 嘅，仲有呢一個咧係迷你版鱷魚嘅關於牙齒嘅獎品。OK，恭喜晒兩位。多謝。我影張相先好嗎？循例。
跟住 Billy 都好睇，但係太少啊，太快冇得睇啦。阿朗做乜咁快殺咗我嘅？唔想喎。個原著殺咗你先啊！係太快原著殺咗我。即係我想知道喺 casting 嘅時候，其實係咪用咗好耐時間 cast？即係因為我有睇你訪問，你話係真係要逐個 cast，然後去揾佢哋嘅性格係啱翻個角色，你先 fit 翻啲演員入去啲角色度喎。係咪咁樣就會好啲咧？其實我成日覺得一個戲或者一套劇，你 cast 中咗咧，就基本上就已經過咗50%嘅啦。即係其他嘢就林林總總點樣去互相互補嘅啫。但係我覺得係每一個演員都佢嘅自己有啲唔知啦，或者佢自己唔為意嘅啲性格或者特質咧，其實好貼近本身嘅角色嘅。即係譬如而家成日講阿柯九啦，柯九就話佢自己本身唔係咁奸，即係話佢個人唔係咁衰嘅。但係其實我覺得唔係。有啲嘢咧都冇辦法啦，冇得逼佢認。即係我覺得每一個人都有一個咁嘅存在咯。即係譬如 Billy， 我覺得佢個底係有種好抵死，抵死又咁㗎啦。不過我覺得佢底係幾有義氣嘅，即係佢係嗰一種好男人之間，佢會好為朋友嗰一種感覺。所以我係睇中阿 Billy 呢一樣嘢。我見你唔知邊個 story 寫話佢係演緊你嘅喎，你話佢？我幾時有講過啊？我睇錯咗，睇錯。我係睇錯㗎嘛。應該睇錯。Sorry。但我就覺得可能即係啱啱講新演員嗰樣嘢啦。今次咁啱可以連即係對戲嘅對手都係同自己一樣係第一次演戲嚟講咧。我覺得大家最叻嗰樣嘢，即係你話你都可以投入到，就係因為我覺得大家都好投入自己個角色啊。因為我哋可能訓練班嘅時候，我哋都會一齊出嚟，好似中學同學咁樣去食下飯啊，出去玩，即係夾硬約出嚟嘅啫。即係冇嘢做嘅，但係我哋都夾硬約出嚟，成班坐埋一齊，咁去建立嗰個好似成班學生咁嘅感覺咯。咁同埋因為我哋有老師有成㗎嘛，咁我哋試戲嗰陣時，老師喺度咧，我哋其實試戲嘅時候已經係串個老師啊，未睇劇本我哋已經係喺度戲啦。咁所以變咗，我覺得大家個投入就令到好似好戲咁樣。咁我想問嗰個training 嘅時候，其實有冇啲實質嘅workshop 定係一啲乜嘢過程經驗，令到你哋咁容易就做到嗰樣交流，或者係令到觀眾可以睇得好入神嘅嗰種戲嗰度咧？即係你點樣可以投入到？因為我自己好初演戲嘅時候，我唔識啦，咁我會覺得好難喺 into 件事已經都好難。咁係咪有啲乜嘢經驗令到你可以好容易做到？我覺得嗰陣時有一個 game 係令我即係對做戲有個最大嘅啟發，就係叫 Say Yes 嗰個 game。咁就係可能我同阿琪去做一個對話啦，咁我就話：喂，我今晚肚痛喎。咁佢就一定要話係啊，咁然之後佢再駁下一句嘢，係啊，我都肚痛喎。咁我都要繼續駁住佢係啊。咁嗰樣嘢就係其實個交流就係演員同演員之間，大家都覺得個故事應該繼續咁樣去嘅。咁就係其實就係等佢拋一句嘢出嚟，我再亂咁噏一句嘢出嚟，咁個故事先有得去㗎嘛。但係你跟住個劇本咧，個劇本會完㗎嘛，仲有一日到，咁你就會去咗嗰啲位。如果劇本完咗，你冇嘢講，咁就真係冇所謂嘅交流，你就係讀緊劇本咁樣咯。我哋自己覺得。哦。明白。會唔會太improv？我覺得補充少少啦，即係我覺得。其實成日講佢好多 exercise， 或者啱啱講 say yes man 都係一啲 exercise， 令你可以接納對手，繼續去 flow 落去嘅。但係其實如果你話其實唔使諗咁多嘢，其實我覺得就係最鬆容嘅一個狀態，最鬆。即係 even 你係成日啲人話點樣係本色演出啊？佢話好似自己喎，咁其實每一個角色都係你一個面向嘅自己啫，你一定係自己出發嘅，你冇可能完全係。除非你有足夠時間去 research， 去慢慢經歷，你先會有一啲嘢。其實每一個角色都係某一個面向嘅自己，只不過嗰個面向係咪日常拎出嚟呢？定係我哋收得好埋，好少喺人哋面前拎出嚟呢？其實到最尾都係一個了解自己嘅過程。即係你成日都話演戲或者我哋探索，其實都係你自己探索嘅過程嚟嘅。不過我有一個好想補充嘅，之前都有講就，其實之前 casting 最驚就係嗰啲演戲嗰啲情緒炸彈啊！
即係一嚟咧，明明嗰度寫話要喊，但係無端端佢真係按 point 按嗰個 check point 就喊，跟住你喊乜鳩啦？我成身但係前邊有啲嘢未到喎，咁就好容易我都會跌入呢個陷阱嘅，或者以前就會諗哇有啲情緒喎，咁情緒一定最好睇啦，喜怒哀樂，所有嘢放到最大。其實而家攞個 wasabi 俾阿 Ernest 而家含住，大家唔知佢食緊 wasabi。佢都係咁爆喊，哇！你真係好好戲喎！我唔覺得知你有陣 wasabi 味啦。係啊，含住咗好耐㗎。你都幾好演技喎，因為你冇喊喎。係啊，聲勁喎。忍到咯，聲沙咯，但係我把聲穿穿地嘅係。阿琪咧，係啊 Billy 指住你㗎，係啊。我其實我反而對 casting 比較深印象。啊。casting 嗰陣咧，我淨係經歷咗好多場嘈交咯，係咁同人嘈交 casting。有一段就係佢要你無啦啦揾一個人嘈交啊！你哋嘈交一嘈，咩事啊？我好想 casting 咯。乜嘢啊？其實係好玩嘅，好玩嘅。跟住仲有個就係嘈交啊！仲有個就係要辯論啊、對立咁樣嘅。我好想 casting 喎而家，就係佢點咧？你係一定係一個同我相反嘅立場。我得啊，我死拗，好得。楊哥。而家錯，咪啱啊！你係要相同嘅個立場。點解？太認真啦！卡緊啦，就係咁咯。唔係嘅，佢未講完嘅就係個教練啊！你講。係啊，咁啊佢對，即係你一定要係啱個立場啦，我就一定要反對你個立場。點解啊？咁佢突然間咧就會轉嘅，咁你同你立場就會相反。你話轉就轉啊？係教練要轉啊！教練話要轉啊！喂，你冇問我嘛？直接試一個啦，直接試一個但係對立其實都唔一定要惡嘅，其實都可以好文靜嘅。阿朗呢？我又唔認同你嘅講法。唔係我覺得係要帶啲情緒嘅，其實要帶少少情緒。我完全明白，我完全明白。咁我哋直接開一個題。係喎，你而家我哋直接開一個題，咁啊差唔多咧，我哋就反㗎啦。咁我哋到肉啲啦，不如直接試一個，不如我哋用做愛應否用安全套。咁阿琪就正先啦，阿琪正先啦，支持要用嘅，你就唔應該嘅。咁一陣間咧聽到我係轉啦，咁樣你哋就即刻調轉好個立場。咁但係咧你唔使理佢講咩嘅啫，你一撚嘴係咁鬧就得㗎。嚇咁樣㗎？你都可以有你風格，唔使理。哦係，sorry。我係一撚嘴。嚇我諗唔到呢樣嘢。OK， 嗱咁我開始就開始，然之後我係 switch 就要即刻轉立場啦。OK， 點解？我覺得係用安全套。其實我依家先24歲，我唔想我成個生涯斷送咯，斷送咗啊！外出咯？咩外出啫？外射啊！咁你依家就係冇用安全套搞成咁啊！如果我冇用安全套咧 ，OK，switch，即係我有用安全。唔係，我覺得唔應該用安全套。首先咧，佢會影響我內在嘅感受先。其實同情侶之間嗰個關係係會有機會分裂嘅。唔係，所以咪搞到你咁樣咯，就係因為你老豆老母冇用安全套咯。唔係啊，我老豆老母啊，係我同我情侶嘅關係咩？最慘係佢冇用安全套，你原本好似係佢兩個已經嘅事，跟住搞到你出嚟，但係你又影響緊好多其他人啊嘛，你明唔明啊？唔係，你聽我講先，其實安全套首先係一嚟唔穩。我聽唔到啊，因為冇安全套，冇安全套我聽唔到嘢㗎。聽我講，安全你笠翻個安全套喺個頭度，我就聽到你講嘢啦。安全套一嚟唔環保先，呢個影響地球先。OK，轉。嗱，我覺得咧係一定要用安全套啊！我唔記得咗我係反應正。你
一定要用安全套。唔係你用安全套，你用安全套你唔好做啦，你打飛機啦。使乜啫？人安全套0.01，其實個感覺已經接近冇㗎。你知唔知點解你要用安全套啊？點解啊？因為嗰個人唔想同你有下一代啊！唔係，你以為係你揀安全套，其實係人哋揀你要用安全套。其實個安全套都揀緊你。即係我咁嘅樣係要用安全套嘅大佬。其實係唔應該用安全套嘅。你不如話唔好用安全帶。你講緊安全套。係佢都同樣有安全性，安全本身係愛嚟保護你人身。唔係啊！你用咗安全套，其實你對成個市民嘅感受係唔同咗。我呢啲創作人嚟㗎，我需要所有人。OK，睇完啦。繼續落去呢會真係嗌交㗎。最難係你要記住自己係正定反咯。係真係佢就係玩你喺個黑白嗰度係咁轉，你可唔可以即刻轉到嚟？但係嗰個人好冇主見啊！邊個？同埋我最唔明一樣嘢，嗱咁講，咁你話即係你演戲係咪先有劇本㗎嘛？你可以 improv， 但係你本身有個 flow 啦，已經係咪先？即係你已經有個 mindset 喺度，喺嗰個對話背後，點解要有正有反咧？因為我覺得係導演講，我係個訓練個，我自己覺得係訓練個靈活性咁樣啫。即係你講下支持，你可唔可以即刻演一個反對自己嘅人？然之後一轉嗰時，你可唔可以即刻演一個又支持翻自己或者係冚翻啱啱自己一巴嘅人？但其實我不嬲都係咁樣㗎，我同我自己都係咁講嘢㗎。係我相信一樣嘢，然之後我要反我自己㗎。因為我要反我自己，我先知我相信嗰樣嘢係啱定唔啱喎。係啊，但即係可能大家呢度口才都好啦，但係我哋真係 casting 嗰時有好多人都係靜咗喺度講唔到嘢。哇！係，即係真係會有呢個情況出現。我明白。例如對我嗰個就冇出過聲啦，完全。即係邊個？唔知添。唔記得咗。我記得阿 Lois 係對 Ivy Show 嗰陣時。係啊，咁阿 Lois 係咁講粗口鬧啊 Ivy Show。同埋唔使咁大聲嘅啫，其實我哋反咪反咯。唔係，其實大聲係純粹令到個情緒到達嗰個點咯，易啲講咁咯，好似。但係你唔清晰啊嘛思維，你明唔明啊？你俾 emotion 蒙蔽咗你個思維好清晰，但係你講唔講先？係咪依家開始緊㗎？OK switch。咁阿 Mark 同埋阿周 Sir 今日就嚟唔到啦，但係佢有交低錄音俾我哋嘅，咁我哋聽下阿 Mark 嘅錄音先。Hello， 我係 Color 嘅 Mark， 你哋好啊！先當真嘅觀眾們，我而家人在外地，冇得參與你哋嘅盛大典禮咧，有啲唔開心。不過希望你哋今晚enjoy每一位嘅分享啦，同埋我都講一個感受啦。咁首先一定要多謝我哋嘅蘇豪同埋 Nero 個鼓掌。幫我哋籌備呢件事啦，幫我哋做咗宣傳啦，二件事咁玩，我哋成班演員又可以再聚首一堂，然之後去參與一個，即係最好玩咧，成日都係呢啲咁樣嘅，呢一啲咁好玩嘅拍攝啦，即係尤其是對於我哋，即係呢一類型嘅工作者們啦，就會其實都幾攰嘅，平時即係都要顧及好多嘢去就係對鏡頭啊，或者點樣啦。咁但係今次就喺試當真，或者講每一次喺試當真啦，我都係覺得好舒服嘅。即係你就係可以冇乜責任地去放開啲去玩啊，去講嘢啊，去揈啲 energy 出嚟。咁所以特別係同那年盛夏我們綻放完花嘅演員們去做呢件事啦。咁對我嚟講咧係十分開心，即係有得 united 係好開心嘅。同埋，如果未睇那年盛夏我們綻放完花嘅咧，就快啲去睇啦，因為咧已經差唔多完結啦。OK，have a good night and see you soon，拜拜。仲有多一個就係周 Sir 嘅。周 Sir 今日真係要開工商業㗎。即刻有雙倍出咗，唔想聽啊都。整咗個2.5倍啊 ！sorry，技術周 Sir 係偽善咗啲啫，打科都好正啊！係啊，周 Sir 今日真係要開工，所以而家比較正嘅場啦。咁但係真係多謝晒
邀請啦，一齊去拍呢個短片去宣傳呢一個那年盛夏我們就係個煙花啦。咁其實我就期待咗上試當真呢一個 platform 好耐啦，咁終於等到呢個機會啦。咁等咗好耐，即係真係收到劇本嗰一刻啦，然後睇咗即係2秒就發現原來我一出場咧就聾咗啦，有少少失望嘅。咁但係都開心啦，即係同大家一齊玩，咁亦都做翻導演 Nero 啦。咁即係之前一次拍嘢已經係呢一個向西文記啦，咁都真係好耐冇見啦。咁又可以見翻一齊玩都開心啦。咁然後臨尾又同阿 Jason 一齊再將嗰啲嘢啦，雖然全部都冇出啦，咁但係開心嘅，因為我 feel 到成個團隊嘅拍攝過程都係好多 free jam 咯，咁都開心過癮。咁再次多謝你哋邀請啦，咁希望大家記得我呢個角色周 Sir 啦，咁最緊要就係記住我月費啦，冇嘢㗎，有啲乜嘢真係，如果你屋企有漏電，唔使擔心，冇事㗎，瞓覺先咯，唔好諗咁多，冇嘢嘅。如果你屋企即係有任何漏電嘅情況，記得打俾我，電話係多謝晒大家。唔怪之要2倍啊！呢個唔係多謝嚟嘅喎，呢個係投訴中間攝咗啲多謝嘅字句喎。佢係咪個角色係咁啊？已經入晒血。周 Sir 幾時死啊？我想知。周做埋。快啊！幾時死？我唔知。OK， 睇埋落去睇。我係好中意睇周 Sir， 周 Sir 都好擔心㗎。如果你我真係笑到仆街。咁我哋今日就好多謝各位嘉賓特登嚟出席我哋嘅謝票場啦。大家有睇嘅就睇埋佢啦，冇睇都會睇到15集啦。因為我個人最中意係個 ending 嘅。咁我希望大家都會中意個 ending 啦，係啦，多謝大家支持。咁我哋而家。今日謝票場完結之前咧，佢係 N9係會獻唱一曲嘅。你可以同大家分享下點解你遲嚟啊？喂，好。因為頭先做舞台劇，咁就所以啱都唔係啱啊，都坐咗一陣㗎啦嚟到。咁要講咩㗎？唔使㗎啦，可以。唔係，我可以，我都想分享少少得唔得㗎？有冇時間？因為我想首先即係都借呢個機會多謝下阿 Alfred 嘅。咁因為佢係因為試完咧，差唔多我諗1年前到啦，我估啦。咁其實佢有揾過我，就佢之前有想揾過我拍 MV。咁即係我幫佢做導演拍 MV，咁其實我係佢應該冇分享係咪？佢有講到話拒絕咗。係啊，我話你係不嬲都話唔拍。係啊，咁我就拒絕咗。其實我都唔係第一次拒絕，拒絕咗幾次，因為我自己覺得 MV 我真係覺得自己唔識拍啊，因為我係覺得自己唔識拍 MV 嘅，係啊。我哋就係想揾啲唔識拍 MV 嘅人拍咯。因為阿 Jason 多啊，因為。係啊，因為 Jason 都呢首歌都有同我哋傾過，咁但係真係覺得我唔知啊，即係好揾下朗都得啦，可能係嘛？咁我就覺得自己唔識拍 MV，所以就拒絕咗。咁其實嗰次 Alfred 好好，佢俾晒歌我，俾晒故事我，即係講埋呢首歌嘅背後故事，佢自己一啲感受，佢一啲嘅佢本人嘅一啲，甚至乎近乎秘密嘅嘢俾我聽。咁我就都好唔好意思拒絕咗啦。咁然後今次再揾佢嘅時候，基本上我係一嚟就單刀直入就話俾佢聽，我有個 MV 想揾你玩，咁就想你做牙醫。咁佢都係近乎係直接 say yes 嘅。咁所以喺我拒絕過佢之後，佢都願意嚟咁樣幫手咧，我真係非常感謝佢，即係好想借呢個機會去多謝佢，即係佢先行一步啦。係啊，亦都同所有拒絕過拍 MV 嘅朋友講聲，即係其實我真係純粹係自己覺得自己搞唔掂，我覺得 MV 係另一件事嚟嘅，即係所以就咁咯。咁就仲有啲乜嘢啊？阿通文學仲有乜嘢要分享啊？阿通文學頭先都分享咗好多，
係由9歲媽嗰度，你想唔想分？哦，我聽到啊，我頭先睇咗少少，佢逐個喺度扮我啊嘛。我覺得幾好笑啦，而家咁樣，即係鍾雪應該未必中意呢啲嘢嘅，係咁，但係咁啊 OK 啦，咁啊 double meaning 啦，咁啊遲下上叱咤樂壇先再講首歌，好啊，嗰啲意思嗰啲啦係嘛？咁啊直接咁啊今日一齊唱咯呢句好唔好啊？好，係要為你哋用雄厚嘅聲音去一齊 ，thank you。